下今個月嘅 PV promo 送啲乜嘢，順便介紹一下俾大家知道點解凌霞紅咁好，同埋點解佢送嘅禮物咁好啊 Pamela 你個 target 想今個月攞邊一個禮物啊？你頭先提嘅 Ninja Green 喎，哦，即係咁，即係全部攞頭先你講晒噶咯喎。好啦，咁我哋今個月咧 PV 咁 promo 咧，其實係125 PV 咧，其實就會送 RC 嘅，咁就係5ml嘅 RC。咁如果你有190 PV 咧，就會有 RC 再加埋 grounding 嘅精油。如果有300 PV 咧，就係 White Angelica RC 再加 grounding。如果450 PV 咧，就係3支精油再加埋零下綠嘅。咁當加埋嗰個零下紅咧，就基本上已經係可以擴大咗成個14天 reset 嘅功效啦。嗯，RC 咧，我自己其實曾經啊，呢個係錯誤示範。曾經有人話：你唔知加落啲咩度滴落脷底咧，你個喉嚨會好得快好多㗎，跟住即係舒服好多啊。咁我就試咯，嚇唔得啊，太難食啦，難食到一個係我完全接受唔到，因為嗰陣時我係咳得好嚴重。咁我最後咧就將 RC 同cedarwood愛嚟搽喉嚨呢個位咧，就已經處理得好好咯。我上個禮拜都有提過呢樣嘢嘅咁樣咯。咁後尾我就將 RC 同 lavender 夾埋一齊擴香，我覺得係喺屋企聞好香、好舒服、好中意咁咯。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呢個係對瞓覺有幫助啦，同埋對於如果有啲敏感症狀嘅朋友咧，其實即係特別係上呼吸道敏感咧，用呢個 keep 住用呢個嚟呢個配方嚟瞓覺，其實係好嘅。因為佢有齊3種尤加利喺入邊咯。係係，所以超好用咯。咁你平時有冇用開啊呢一隻？嗯，其實我少用嘅，因為你小鼻敏感。因為咧又咁好有趣。我最近睇中醫啦，跟住佢竟然話有陣時，我其實係一個鼻敏感嘅人。我嚇鼻嗯，敏感，我從來冇呢個鼻水流啦、打乞嗤啦，我冇呢啲症狀嘅喎。即係我細佬係。有，但我冇嘅。咁跟住佢話：你知唔知鼻敏感其實有分前同後㗎？佢話你呢隻係後嚟㗎，咁所以嗯，你覺得你有你有啲疾，係咪個意思即係你有啲鼻水倒流咗？其實你自己唔知，所以容易影響咗你個聲帶喉嚨，係咪咁樣啊？咁啊，等我講住先啦。嗱，咁頭先咧，阿 Pamela 有提過佢嗰個前敏感定後敏感啦，一陣等佢再補充。咁我咧就想講下 grounding 呢支精油。我自己咧其實我好中意 grounding 支精油嘅。咁我通常咧就將佢咧就會搽喺後尾椎嗰個位，咁就係我哋平時叫底輪嘅地方啦。咁其實係令到個人咧有一個好貼地。唉，係啊，我已經教咗5日。5日小朋友音樂班，所以把聲變咗咁，係應該係時候要用下 Cova 啦。咁咧 grounding 嘅精油咧，其實如果你依書直說嘅話咧，咁佢就其實有一種令人團結同埋平衡嘅感覺嘅，令到人心裏面有踏實同埋好有安全感嘅。咁有啲時候咧，當我哋受到感情上受傷咧，其實咧會有逃避啦，有時做錯決定啦，或者破壞咗啲關係。咁 grounding 咧，其實係好幫到我哋咧去處理我哋呢一方面受傷嘅情緒，令到我哋變得更加踏實、更加穩定，咁先有動力繼續向前，亦都可以發揮到我哋更加多嘅行動力啊！咁所以 grounding 係一支對於我哋嘅情緒係好好嘅精油嚟。咁呢一支本身都係一支針對情緒嘅精油，咁佢嚟自好多唔同嘅單方油合拼埋嘅複方啦。咁我哋咧其實只要除咗好似我咁樣啦，搽喺尾椎啦，又或者咧你可以直接喺屋企擴香。如果你特別咧係發覺有啲屋企人咧，好中意諗嘢啦，天馬行空啦，咁喂落地要做嘢啦，咁有時咧喺屋企輕輕擴香下都幾好。咁如果屋企人咧就覺得，我唔中意屋企有啲香味，其實咧你洗衣液咧都係有香味噶嘛。咁咧我就試過咧將精油咧就洗衫嘅時候滴落去洗衫啦，亦都試過咧將精油咧就係可能滴喺個床鋪嗰度啦，就等屋企人一瞓咧，其實就基本上係自然混合咗喺屋企嘅。你一翻嚟，你就會覺得屋企有陣香味喺邊度嚟嘅？又唔係擴香，就係因為長期用咯。跟住等於我自己咧出街咧，唔知點解行到去邊度，你身上好香喎嚇！但係我乜都冇搽喎，咁即係我冇特登搽嘢，但係啲人都有覺得香咁樣咯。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特別係幫到屋企人咯。咁好，下一節就係阿 Pamela 係咪翻咗嚟啦？係啊，翻咗嚟啦，嗯，好嚟啦，要做乜嘢？講下講下你頭先個前敏感同後敏感先。
我係啦，中醫就講原來我係屬於後敏感嘅，就話你唔覺得自己成日好容易有啲黏液流落喉嚨咩咁？咁跟住我嗯話嚇，我就知我由細到大咧都係比較係咳，會係氣管呢啲嘅問題多啦。但我從來唔話會有我原來係鼻敏感類型嘅人啦。嗯咁跟住經佢咁樣講完，我話嚇係啊，咁我就留意啲會有啲咩處理到鼻敏感啦。所以我都覺得我應該要開始多啲用呢個 RC 去處理下我鼻嘅地方，因為有陣時我連嗯瞓覺可能都會有少少有少少可能嗰啲係鼻鼾比較大嘅人咧，可能即係相嗯相應唔知會唔會有關係啊？我都會嘗試用下嘅，同埋都想講下杞子汁，就係都幫到我我頭先諗到咩咧？唔記得咗添。係啦，總之我覺得啱之我應該要用啊！我想講係咁，係啦，我話點解醫生問我嗰下，我覺得我我係以前成日都咳，但係而家真係用咗幾支汁，應該都有5年啦。我話吓，又係喎，我其實冇咗嗰啲喉嚨敏感咳啊，因為每年轉嗯季咧，我成日都好容易係喺度乾咳嗰啲敏感咳啊，冇痰冇性㗎。咁可能呢嗯個就係中醫講，我其實都係由嗰個鼻敏感後。嗯，誒有啲油冇咗吸，有啲牛淚啊，係咯，我我就就要即刻諗，我成日身邊咧有啲朋友會聽到佢，唔知係咪就係呢啲咧？唔係喉嚨敏感嗰種咳咧，係同意嘅。好停佢個人佢就停又係通。係係，我老闆問我，嗰個外國人老闆會擔心 Pamela，Are you OK？咁好在我由嗰陣時開始有機會接觸呢個零下紅啦嚇，所以就 settle 咗啦呢個問題，係真係冇再外國人就翻返。關心你咯，中國老闆就係你係咪對我有意見啊？我一講嘢咧咁樣。好啦，跟住咧，講我哋頭先咧講咗 grounding 嗰支精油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提一提下 White Angelica 啦。咁 White Angelica 咧，其實我哋平時咧會覺得啊，佢可以保護我哋嘅，個味又好香，真係可以當香水。但係咧，如果咧你真係睇翻書咧，佢係寫到 White Angelica 係可以提升、增強氣質。哇！一睇到氣質呢個字，哇哦，個感覺即刻哇！跟住佢咧係可以讓人重獲力量同埋安全感嘅，喺靈性層面咧更加完整。咁佢嘅頻率咧係中和負面能量嘅，可以帶嚟安全感嘅。哇！我覺得睇完個文字，好個感覺係 powerful 一啲添喎。嗯。係啊，最近係啊，我遇到有啲治療師啦，因為佢即係幫人哋嗯推拿啊，定或者做啲治療，你接觸好係啊。佢做完治療，幫人做完治療，每日佢夜晚都要做啲靜心啊，即係幫自己清空下、處理下翻自己嘅狀況咯。因為接觸得太多人嗯咧，始終即係如果係身心靈層面有陣時，人哋講嗰啲氣場啊、啲能量嘅嘢啦嚇，咁但係就算即係中醫啊，一般都講譬如病氣啊呢啲啦，可能當係咁，佢都嗯要淨化翻自己啦。跟住佢都話我同佢講我威 Angelica 都幫到，即係保護翻你自己之餘，即係對抗嗯翻一啲負面嘅唔好嘅嘢，可能都幫到你喎。跟住話啊係喎，咁佢都開始用，佢都覺得好好咯。除咗佢靜心之餘，又可以有啲隨時有需要呢個就用到啦嘛，即刻查係咪？就唔使唔好意思，等等我係啊。做個靜心先，咁又唔得噶嘛，即係做血文嘅時候係咪？即係咁係啊，所以我覺得精油真係好係啊。方便。係。我覺得 White Angelica 係可以每朝出門口嘅時候用咯。咁我自己譬如幫人做 rain drop 咧，都係要同人接觸啊嘛。咁我通常做 rain drop 前就呢支係基本上 rain drop 裏面，佢喺個 set 裏面冇，但係其實佢喺個指引裏面係我哋先用 White Angelica 去保護下自己啊，去愛嚟中和下一啲負能量嘅咁樣咯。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幾好。好，咁我哋就要進入呢個 係 Linsa Green 咯喎，零下六咯。點解嗯零下六配合呢個14天零下 reset 係咁好用咧？
咁咧，因為嗯，咧佢其實係入邊咧有超過60種蔬菜啦，咁跟住亦都有一啲已經發酵嘅全營養食物啦，可以有5種支援我哋免疫力嘅菇類啦，仲有入邊有嚟自中國杞子學嘅果實，同埋佢嘅嫩葉啊，即係佢嘅葉都會喺埋入邊嘅咁樣咯。一個匙羹已經等於2至3份嘅蔬菜，咁其實效果嗯，係真係好好用咯。咁咯，但係咧，我係，自己就覺得呢個溝水飲就冇咁好飲，加零下可能好飲啲，同埋係啊，飲落係冇錯，有少少粒粒嘅感覺嘅咁樣咯。咁係，同埋佢係可以幫助我哋咧身體即係去排一啲重金屬啊啲，咁所以對我哋身體個健康其實係好好。係啊，因為佢有呢個螺旋藻嘅成分喺度，好似 嗯，multi-green 咁係，樣，所以幫我哋排到呢啲咁重金屬啊，呢啲唔好嘅毒素出身體咯。因為佢個海藻嗰個海帶嗰個碘嘅成分，又可以幫到我哋個甲狀腺受到保護啦，咁幫到我哋。嗯，係啊，所以如果我哋咧落到即係去到用今個月咧送即係呢啲禮物，除咗係當幫到佢擺落14天 reset 之外咧，其實你都見到啦，有grounding 啦，有 white angelica，其實對應我哋嘅情緒咧，其實都幾好。咁所以我諗，如果有留意琴日定前日嘅新聞啊，關於即係可能都市裡面有好多即係情緒啊，各方面嘅狀況咧，咁其實係。我哋簡單一個，我哋多啲見下朋友，同佢傾下偈，係咪可以避免到咧？咁我成日都覺得係關心朋友係可以嘅，係應該嘅。咁但係亦都要小心，唔好將呢啲責任完全放晒喺自己身上。咁我哋作為去關心人嘅人，其實我哋都需要被照顧啦。其實我哋都同時間都需要人哋關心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手上面有精油咧，係一個好方便嘅工具，係去幫朋友啦。亦都可以去幫自己啦。咁希望咧透過精油咧係可以幫我哋舒緩一啲壓力。